好啦，到10日完咗之後咧，其實我都其實係有一種嘅日常修練嘅，其實都係啊。哦，咁好啊，咁呢個我先俾你講咗呢個10日嘅神奇嘅體驗先，因為咧，我覺得咧呢一個咧係即係我覺得係好多人會好想知道喺個過程裡面其實有啲咩觸發到啊？可能因為對打坐咧，好多人有誤解嘅，即係成日都覺得咧坐喺度啊，或者哇成日都要我好要去到嗰個狀態先叫打坐啊。咁其實你又有啲咩喺裡面有咩體驗啊？或者對你嚟講喺呢個打坐同平時嘅打坐有咩分別啊？哇！今次超級犀利啊，真係！我每一日都係過山車咁樣嘅，打坐都過山車。係啊，你知唔知其實真係一個縮影啊！即係咧平時我哋就掛住玩電話，其實係冇理到我哋原來入邊係咁運作。但係咧喺入邊咧，你係哇，即係你完全靜晒，跟住你入邊頭腦啲聲音係咁喺度嘈啊，係咁出嚟啊！你完全觀照到其實自己平時有幾咁唔平安啊嗰種啊。跟住首先我真係講下我嘅神奇經歷就係，首先第一日咧，唔好話第一日啦。其實基本上1至4日咧，係所有人都係好想走啊！呢個係堅嘅，我都覺得係嘅，因為我覺得你要由一個你當係一個我煩囂嘅生活裏面咧，剎停呢一件事，我覺得一定係最大嘅。係唔容易㗎，真係好難㗎。唔係剎停啊！我覺得剎停冇電話都唔辛苦。係。你諗下，你咁樣打坐1個鐘。你已經好痛啦，係咪？即係好攰啦，好辛苦。但係而家係講緊一日10個半鐘啊，不停。即係雖然中間佢有休息啦，咁但係佢係一個無論係體力上同埋精神上都係一個挑戰嚟㗎。係，哇！你咁樣坐，咁同埋咧，因為佢有講到，我哋頭先咪講到，因為要愉悅嘅感受同唔愉悅嘅感受，我哋都唔執取啊嘛。咁所以當我痛出嚟嘅時候咧。佢係有叫我哋關注佢、感受佢、平等心對佢，最好就唔好喐，接受佢。係啦，咁你諗下入邊係幾咁坐到個屁屁好痛都頂唔順，好痛啊！我膝頭哥好痛，我條腰好痛，但係唔得，我要關注佢。然後我一輪完咗之後有第一、第二輪喎，咁樣係永無休止咁樣。係，所以我都有聽過有人係。幾日頂唔順就要拉篋出嚟咁樣嚇咁慘係啦，咁但係咁樣就 miss 咗佢個精髓啦。係啦，咁我一陣後邊會講到底點解要咁樣做咁樣。咁我第一日咧就係滿懷痛苦，直情覺得點解我要咁辛苦啊？死咯！今日先第一日，我笑到嗌狗哎呀，真係好想走，跟住我真係直情喺內心嗰度呼喚我啲朋友，哇！唔該你哋 send energy 俾我，好辛苦啊咁樣。即係跟住我有個 friend 我出咗嚟話你聽唔聽到我嗌你啊？跟住佢發夢見到我。係你用你嘅念力已經係傳輸到佢所有朋友。咁你點樣捱過咧？我都想問下你，即係點樣跨越呢件事咧？我覺得係真係有個決心咯。其實冇問題嘅，有呢啲體驗出嚟，因為佢本身就係叫我哋學平等心。要你去體驗呢個體驗。喂，如果你嘢都覺得好愉悅，其實你冇體驗，即係你冇嘢學到嘅。所以有呢啲感受出嚟，其實係反而係正常嘅。係啦，咁然後第一日咧已經係好觸動我，即係一開頭就係哇係咁喺度點啊，跟住又坐唔定，跟住又係咁喐啊，跟住好辛苦，又痛啊，跟住個腦咧爆炸，即係咁瘋狂。我你做乜入嚟啊？你真係黐線嘅，你黐孖筋咁樣。仲有9日啊，仲有9日。係啊咁樣，坐9日好辛苦啊，點算啊咁樣啦。跟住又唔講得嘢喎。跟住然之後咧，講物去到夜晚最後一轉打坐嘅時候咧，我嘅 ego 突然間出咗嚟，佢就喺我前面，佢咁樣一嚿黑色嘅，佢係黑色嘅。跟住咧。佢係插晒刀同插晒劍喺個身體嗰度，跟住我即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打坐咧？佢係會突然間出現一啲景象㗎，會係啦，係咪？大家都有呢啲體驗啊。咁我就係嗰刻就係知道，哦，呢個係我 ego 咁樣。跟住我開頭係有少少，因為我一直都係好討厭自己有 ego。即係好抗拒，好抗拒自己有陰暗面，一路成日都想搣走自己個 ego 咁樣。但每個人都有喎。係啦，咁係咪好反智嘅呢件事？即係我喺度抗拒緊個大自然。係啊，你係咯。係啦，跟住然之後我又見到哇起晒刀劍啊！咩事啊咁樣嗰種啦。
咁但係呢個其實係某個程度係一個意境，就係反映緊我平時做人就係我會插住刀劍去做人。跟住係好令我知道，我成日無形中傷害咗自己，傷害咗人，就係因為我帶住刀帶住劍去應對呢個世界。咁但係我再去同佢凝視嘅時候，我真係同佢去 connect 嘅時候，我突然間覺得個心好酸啊！即係其實我係感受到佢內心嘅脆弱，即係我內心嘅脆弱。佢捉起刀捉起劍，佢變成一個帶攻擊性嘅人，係因為佢好驚，保護機制。係啊，佢真係其實想保護自己，好怕受傷啊！但係我就好似蝦緊個小朋友咁樣，即係我一蝦個小朋友驚受傷，所以佢發啷禮嘅時候，我唔中意佢，我要掟走佢咁樣。咁其實係對自己好不善咯。咁我嗰刻就係同佢有種我喊，我真係滴咗眼淚，跟住我真係同佢和解。我都想講呢個字和解。我覺得你收到你係和解嘅同佢之間。係啊，跟住我知道其實你係怕受傷，你係好擔心，你係好驚，所以你先至要咁樣捉起啲刀劍。我明。跟住佢就好似慢慢有少少化開 blur 咗，有少少 blur 咗咁樣。咁然之後隔咗一陣咧，我就開始喉嚨痛。係我開始覺得唔舒服。咁我唔知你哋知唔知我哋人咧，其實有一個防護機制、防衛機制。我哋之前都有集講過咁樣，就係咧，如果我哋好想改變嘅時候咧，我哋嘅潛意識啦，我哋嘅 ego 啦，我哋嘅身體咧係可能會生起一種好大嘅反應，可能係唔開心，可能係覺得好咁樣係好唔啱，甚至乎係直情係會身體反映一啲疼痛啊、疾病啊，咁令到佢阻止你去前進，阻止你去改變。其實係保護緊。係啦，保護緊，因為潛意識咧最緊要就係安全。佢覺得咧啲嘢咧就算痛苦都唔緊要，但係起碼佢課思到，即係所以咧你不停持續咧，佢係覺得咁係安全，咁係好過你。保護緊你。冇錯，係好過一個未知嘅未來，係一個好過一個改變咁樣。咁所以點解改變咁難咧？係就係因為咁樣啦。身體會有好多即係好聰明㗎嘛身體。仲有第二種情景咧，就係我之前都有經歷過嘅，就係我哋咧會有時咧，譬如可能一個修練嘅過程中，跟住我哋穿透緊唔可以用穿透嘅，我哋穿越緊一啲自己嘅一啲常態，成日都會有嗰啲習性會出嚟嘅時候咧，我哋通常咧都會經歷有時會病嘅，因為你個身體同你自己喺度協調緊啊，所以我哋就會有一種裡面嘅打仗，都會形成可能有時會發燒啊、會病啊、感冒啊、喉嚨痛啊，即係各樣嘅身體狀態都會咁樣彈出嚟嘅。係啊，就同其實呢個原理係同你而家講緊嗰個保護機制係一樣嘅。係啊，好科學性嘅其實。係啊，其實咪跟住我有問老師啦，跟住因為落咗堂，我話我真係好唔舒服得好緊，一突然間出嚟，跟住我話點解會咁啊？跟住同埋我真係好唔舒服啊咁樣，跟住佢話其實就係你嘅習性反應出嚟，就係我哋頭先講嘅業力啊，嗰個習性反應佢出嚟啦。咁所以佢就會有時我哋會有呢啲咁嘅狀態啦，甚至係能量嘅角度咧，就係我哋做緊一個能量重組。即係佢嗰啲嘢要移位啊，擺翻啱，或者你要進化咁樣。因為你用咗咁多年啊嘛，嗰個位習慣咗咁多年。冇錯啊，咁要喐佢。我都唔係第一次能夠重組啦，即係我都玩心上嚟玩得咁多年，次次都係有呢啲咁嘅事發生。咁所以我嗰刻就好知道自己係呢個狀態。我令我突然間諗起一件事就係咧，即係題外話嚟嘅，即係形象化啲咧講重組，即係好似拍骨一樣咧，拍完咧成身又痛又酸又軟，就係拍翻正咁幫你。但係你都有一個叫做恢復同梳理期啦，係啊，都有一段時間，係啊。跟住然之後但係老師都好好，即係佢就話你唔舒服你就休息，你聽日唔使上嚟打。好人性化，係啊，好溫柔。我想講呢個，即係唔係好嗰啲軍訓式嚟？唔係。雖然佢都提倡話你要穿越個痛，但係其實佛陀講所有嘢都係走中道嘅，唔係走極端嘅。即係唔係你話全部痛就係好，或者全部愉悅就係好，唔係嘅，即係全部嘢走中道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咁好彩老師咁樣講啦。咁我第二日咧就真係瞓完全冇去過，應該話我想去都去唔到，因為我淨係懷疑自己咪中咗 COVID，因為檢測。
跟住就痛啦，跟住個頭直情係痛到咧係又暈又痛啊，直情係攤咗喺張床度。咁我本身好大反應喎，係啊，好大反應。跟住咧，我本身係諗住入去呢啲營係排毒啊，咁就唔想食西藥啦。咁但係最後都頂唔到，即係最後即係拍咗 Panadol 之後，我就好翻啲啦。咁我第二日就差唔多去到下晝嗰轉3點，我先可以再打咗。咁但係咧，好神奇嘅咧就係我喺嗰個打咗第2日啦嘛，已經係。咁我又病住喎，咁啊病翻好啲。我突然間喺一個好定靜去觀住我個病，觀住我身體唔舒服嘅呢個狀態之下，我突然間變到好細啊！即係咧，我成日 feel 到我個身體係喺度嘅 feel 到嘅，但係我心泡入邊咧有啲嘢有縮細緊啊，跟住越縮越細，越縮越細，越縮越細，總之係細到微粒咁樣啦。跟住我就咧入咗去自己身體嗰度喎。跟住我就見到我啲骨啊，見到我啲血啦，見到我啲肉啦，見到我啲筋膜啦，見到我塊指甲嗰個分佈啊。跟住係好神奇嘅，即係你總之係觀到自己身體入邊嘅血肉咁樣咯。即係好似咧有係咪有個微型嘅攝錄機咁樣喺一個裡面嘅角度去睇緊皮肉，睇緊身體，睇緊身內觀啊嘛，係啊，咁佢真係好內觀喎，觀到咁入喎，血管都睇埋喎。因為我都有聽過話打坐冥想係有一個層次之分㗎嘛，我唔記得我有7層啦，即係我聽過。咁但係咧就即係去到呢個位咧，唔知都好高層次下喎，真係觀到自己喎。我真係未試過，即係我自己都有打坐經驗啦，呢幾年啦。雖然我就唔係好神心啦咁樣，咁但係我都未試過去觀到自己血肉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幾神奇嘅，好堅啊！係啊，對我嚟講咁樣，我聽到都覺得好勁啊！係啊，咁跟住然之後呢個都只係第2日啫喎，我做10日嘅分享咁啦。跟住去到第3日又係超級神奇嘅事發生，就係我去到某一個狀態嘅時候咧，咁其實我想講，因為1日10個鐘啊嘛，咁其實係好多時間都喺嗰啲飛咗去啊。跟住諗下下餐食咩啊？幾時完啊？好痛啊！跟住我想喐啊，跟住我想走啊。其實好多時候都喺嗰度嘅。咁但係我每一日咧都有一啲 moment 咧係有一啲好神秘嘅體驗，即係好神奇嘅體驗係令到我好大嘅感受嘅。跟住咧去到第3日咧，突然間神同我講嘢，有把聲，跟住佢話：你揾我咁樣，我喺度喎咁樣。你本身有冇宗教背景先？係啦，呢個係重點嚟嘅，問下先。呢個就係神奇嘅位，我係冇宗教信仰，我係冇返教會嘅，我亦都完全係冇咩睇聖經啊嗰種嘅。咁我以前中學係讀佛教學校嘅，咁但係我冇皈依嘅。總之我乜都冇咧，總之冇嘅，係當無神唔係無神論。我覺得有耶穌有神，但係我唔係好 into 話要去唱詩歌嗰種冇啦。咁但係咧喺聽到聲音。係啦，咁但係其實咧喺咁多年嘅身心靈嘅經驗入邊咧，我發現我好多外在痛苦咧，包括兩性關係嘅痛苦啦、原生家庭、童年嘅創傷啦，跟住甚至乎係所謂唔如意啦、人生嘅時候，當我去內觀呢啲感受嘅時候啊，我發現原來我最深層嘅痛苦係我覺得我失去咗同神嘅連結，我唔知點解㗎，但係我就係覺得嗰下神喺邊啊咁。我好多次冥想入邊，好多次做療愈嘅過程入邊都係咁，明明係做緊阿爸阿媽，即係明明係做緊伴侶，但係唔知點解去到最個洋葱底啊，係神㗎喎，我係會跳出神喺邊，但係我真係冇宗教信仰嘅咧，咁我真係解釋唔到呢件事。咁我就深刻就係覺得一直都係覺得好似我呢一世就係尋尋覓覓喺度揾緊神，而係一直揾唔到佢，所以我就覺得好痛苦咁樣啦。咁然後就係喺嗰個第3日嘅冥想，就係突然間有把聲就係話神就係同我講話我喺度啊咁。跟住我即刻喊到係咁狂滴啊！即係你又唔可以喊出聲，因為你會影響人咁樣嘛。大家都喺度做緊冥想嘅時候，咁我真係狂，因為嗰種感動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我成世嘅痛苦，我揾緊你嘅時候，你同我講嘢咁樣，跟住我真係好觸動啊！嗰下其實，咁但係喺內觀，我咪頭先開頭講話，我哋所有嘢都保持平等心。所以佢有講到話，每當我哋出現乜嘢經歷都好，咩體驗都好，咩感受都好，我哋都要平等心去睇。
咁所以我繼續就用嗰個平等心去觀察我嘅身體啦。我雖然好感動，但我都觀察呢個感動啦，觀察呢個神嘅聲音，然後唔俾一個定義佢咁樣啦。跟住佢就突然間靜咗，然之後咧我內在就升起咗一個智慧，即係我就收到一個訊息，揾神唔係終點啊，揾到神都唔係個答案咁樣，神就係喺你所有嘅地方啊！呢個身體就係神，呢個頭髮就係神，你隔離嗰個就係神，呢空氣就係神，嗰啲電就係神，呢個地球就係神，everything is God。跟住即係總之我內在就有個智慧咁樣無啦啦升起咗，唔使再揾啦，停止再揾啦，佢就喺所有嘢度，甚至乎唔係應該用神嚟形容，我覺得就係嗰個叫萬有，即係佢唔神係一個我哋俾佢 name 咗佢嘅詞語，我覺得係嗰個我哋終極嗰個定靜啊，佢係嗰個智慧嗰個狀態咁樣，係啦，超越咗我哋世間定義呢樣嘢叫神嘅智慧就喺嗰下升起，咁跟住所以係好對我嚟講係一個好深嘅穿越嘅過程。因為我咁耐嚟揾緊佢啊嘛，但最後原來我發現個答案根本係咁如是，即係，所以就係如是地發生，如是地發展，甚至嗰啲痛苦都係神嚟嘅，咁樣嗰種感覺。我收到你嘅體驗係more than揾到神嘅答案，你真係 more than啊！你已經得到個答案係多過你揾到神嗰種得着，冇錯，咁嗰個都仲要係第3日咋，即係好神奇，真係好黐線啊！成個過程就係。跟住然之後去到第4日嘅時候咧，又另外一啲嘢喎，又變成上一次咪講緊我有個10年嘅 ex， 跟住我覺得好難受、好痛苦，我唔明點解咁相愛嘅人，我哋都係跨越唔到嗰啲障礙，可以繼續一齊。跟住甚至乎我哋分咗手3年，我到而家可能幾秒講起佢，我都係會喊。即係我都係好難受，但我又唔知點解喎，又係冇得解喎。總之就係好觸動我。咁然之後第4日咧，我就係見到我同佢前世，跟住咧佢就係佢係女人嚟嘅，佢係我老婆嚟嘅，我就係男人嚟嘅。我係一個要打仗嘅唔知將軍定係統帥定係乜鬼嘢，總之係有啲地位嘅咁樣啦。我想講先，你係冇任何嘅前設去打坐嘅時候就出現呢個鏡頭 ，OK？總之我每一日我都係冇前設，亦都冇特登去諗要做啲咩。總之我就觀下呼吸，然之後佢就嚟了啊！佢就會係身起有一種身體會有啲觸動，跟住佢就會有一啲畫面出嚟。OK， 咁你就有個佢係你老婆，係啦，你係將軍，係好靚女啊，好朱茵咁靚咁。你應該都唔差，將軍。係啦，我就睇唔到自己個樣嘅，因為我就係我咁佢係望緊出面嘅世界，係。跟住我就係，總之佢個畫面就係個來龍去脈，就係其實佢最後係一箭射死我，喺我就嚟要上場打仗嘅時候，一嘢穿過嗰個鐵嘅箭，跟住仲留咗喺我度咁樣，好痛好痛，就係佢嗰一世都係我最愛嘅人。跟住我就見到由嗰一刻開始，我就有一個課題出現咗，就係我最深愛嘅人係傷得我最深嘅人。我就係由嗰個Sankara習性反應開始，跟住我就生生世世不停咁樣 loop 同一個課題。係啦，咁其實有古仔嘅，咁佢點解要射死我咧？就係當初咧。其實佢係敵軍派嚟嘅美人計嚟，係接近臥底嗰陣時嘅咩？嗰啲叫做咩？無間道臥底係啦，係咁，但係佢都愛我嘅，去到後尾，所以其實佢係唔捨得殺我。咁但係最後總之我哋又有啲誤會啦，中意佢又好似誤會我想出軌，即係中意其他女人。咁最後佢就真係狠心放咗嗰支箭出嚟嘅。咁但係其實我去感受佢，佢都傷心到爆。即係佢都痛到爆，我都感受到佢。係咁，我哋就有一個咁樣嘅習性反應，所以我覺得係可以叫業力咁樣嘅嘢。係，即係佢入邊冇講業力嘅，但係我自己覺得係啦咁樣。咁或者呢個係一個前世嘅牽絆咯。係啊，跟住我就生生世世我都係個心輪好傷咯。
係啊，每一身世，因為我過唔到嘛，係我一直俾個習性反應拉住啊嘛，我就一直俾同一個反應咯，覺得最深愛嘅人就係最傷我嘅人咯，係完全走唔出嚟咁樣。跟住所以我喺嗰度入邊，我就繼續用呢個觀色法去消融佢咯。咁又真係好神奇係。我一路觀一路做身體感應嘅 sensation 嘅時候，佢真係慢慢之漸咧，我見到越嚟越細，越嚟越細，越嚟越細，跟住就好似消融咗一啲嘢，我覺得好似冇咗一半嘅，的而且確。咁但係亦都仲有好多喺度啦，因為要係啊。係啦，要時間嘅，唔係10日就可以清理晒咁樣。係啦，咁。但係你睇到個根源先啦，你揾到個位係你之後可以梳理嘅先。其實我唔知係咪根源㗎，即係你知呢啲嘢。係可能又會再潛入啲咁，但係至起碼你揾到一個其中一個點，你可以有一種舒緩咗一半先啦。解釋到啦，係咪？都有啲舒緩咗一半已經係，因為咧，我成日都覺得咧，喺靈性嘅修行裏面咧，我哋成日都跌咗入去一個誤解嘅。其實咧，我哋所有人嘅修行咧，唔係話我今日覺資源，聽日就可以冇事。唔係話你係咁累積做好多 healing 啊，出去不停揾人去幫我療愈前世又好，或者療愈自己內在小孩都好。我覺得咧，有啲人咧成日都會跌咗入呢個誤解，係啊。所以我覺得咧，其實都係嗰句啦，你去認知咗其中嘅一部分啦，跟住你又可以消除咗一部分嘅你啦。我覺得呢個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切換嘅開始。啱啊，因為我以前都有種誤解咧，就係喂，點解我已經療愈咗我原生家庭啦？點解我隔一仲係咁嘅？係啊，又要療愈嘅咁樣。係啊。跟住我後來就發現有啲嘢係真係一層層。你去到嗰刻你要做咩，你咪做咩咯。你要療愈咪療愈咯。你要面對咪面對咯。咁其實係一個佢冇一個終點。總之，因為始終有發生過啊嘛，你唔可以當冇事噶嘛。係啦，係啊，應該咁講。我哋咧個人咧，其實咧喺呢個過程中咧，我哋日常啦或者生活化咧都係一個修練嚟嘅。所以咧，我哋唔需要覺得佢係一個開始定係結束，而係我哋每時每刻嘅覺知先至會令到我哋嘅覺醒會嚟到。係啊，所以係一個你當係一個走動緊嘅一個流程咯。係啦，咁我哋喺日常裏面成日都做緊嘅嘢，所以真正嘅修行應該係成日都會喺生活化裏面發生，同埋係唔會有完結同終點咯。係啊，我覺得呢個先係最大嘅核心咯。所以好多人咧就係我想嚟處理一啲嘢嘅時候咧，我哋由撩到處理到係一件可能好漫長嘅事。係啊，即係好似我處理原生家庭處理咗10幾20年。係啊，即係去到而家我真係冇嘢啦。係啊，但係已經講咗係過咗咁耐，同埋亦都係好多係自己深化嘅領悟嚟。係啊，因為你喺呢一啲嘅細節裏面，其實係我咁講啦，你每一個生活裏面就係你提升智慧嘅時刻。冇錯，冇錯。係啊，即係你當你個智慧越嚟越去提升嘅時候，有啲嘢就會開始慢慢好似頭先你咁講啦，消融咗一啲嘢嘅，即係會慢慢會過啦，會慢慢會淡化咗。只不過係因為你喺唔同的角度，你只係用咗一個唔同嘅角度去睇緊同一件事嘅時候，你就會可以釋懷即係可以和解到啦。係咁講。咁靈性進展係一個進程嚟嘅，係啦，佢唔係一躍而就嘅，又或者佢唔係話你開通咗啲咩功能就代表緊你解決咗，係無止盡，甚至有時係高高低低嘅，你可能有時好好，跟住下一刻你又跌翻落去，都會咁樣嘅。咁呢個就係亦都係佛陀講嘅無常咯。其實我哋喺無常中入邊係冇控制能力，亦都唔會覺得我哋知道晒所有嘢。係啊，所以保持好奇心算唔算係一個開啓我哋嘅嗰個叫咩啊？總之咧，我哋咧有一個説法咧係咁講嘅，唔好成日都覺得我知道就已經開大咗呢個框㗎啦。所有嘢如果當我一發現咗我知道其實我係唔知道嘅時候咧，嗰件事情先至有可能。所以你要保持住好多嘅好奇心。我會講得太深。基督教都有講㗎，佢哋都有講咧，即係要我哋保持小孩嘅心啊，成日都會，就係純粹好單純嘅心啊，好好奇啊，對呢個世界，對呢個自己嘅生命好好奇，其實就係保持住呢個心。好好喎，係啊，我覺得人大咗反而最難就係保持小孩嘅心。係啊。但其實我哋內在都係有個小孩喺度嘅。係啊，但係有好多社會制約啊、經歷啊，要你長大啊，被迫面對啊。冇錯啊，咁樣。咁大致上你好
即係好觸動你嘅嗰幾個。啊，唔係啊，仲有啊，我每一日都有啊。你以為好勁啊？唔好意思啊，你有咁勁啊！搞到咧，我同你都要抽翻成日時間去下喎，真係。係啊，真係去體驗下。係。哦，跟住啱啱講到第幾日？第4日啫喎，只係。跟住去到第5日咧，跟住我就係我咪身體又唔舒服啦。係啊，仲未好翻嘅。即係仲繼續少少咯，即係少唔舒服，但係已經係好正常，即係過好緊㗎啦，係啦，食得瞓得咁樣㗎啦。跟住咧，然之後咧，我就帶住一個，同埋嗰日好痛啊！即係真係翹腳翹到好痛啦，已經係即係嗰種，哦，隻腳斷啦咁樣，即係喺呢度，哇！我頂唔順啊，好恐怖啊講到。咁但係我咪話入邊其實就係要你去感受呢啲，冇錯，教你去唔生起分別心啊嘛，要平等心啊嘛。咁我嗰日咧，因為身體狀態好，我真係忍住1個鐘嘅啫，嗰一次係。once 我真係忍到嗰個痛，然後繼續去觀察嘅時候咧，我突然間咧個身體好似消失咗咁樣，跟住好似冇咗個身體咁樣，跟住個痛喺度㗎，個痛係喺度，有個痛喺度，但係你就係覺得冇咗個身體咁樣。跟住我就係有一種定力出咗嚟，就係嗰個覺知力。我就係我哋頭先咪話兩樣嘢，覺知力同埋平等心，佢係相輔相成，兩樣缺一不可。但係當呢兩樣嘢同一時間有嘅時候，我哋就可以消除我哋嘅習性反應，亦都係有種覺得消融咗個人啊，其實係啦，係嗰種感覺咁樣啦。咁又係好震撼嘅，其實嗰一日。跟住咧，然後去到第6日嘅時候咧，呢一日就係我覺得我咁多日以嚟最令我好深刻，亦都好重要嘅一日。就係我有2分鐘，我完全感覺到自己係嗰個覺知，我係嗰個觀啊。我係嗰個背後有一個好深嘅定同平安，係嗰個覺知力。我係呢個覺知力，我唔係呢個人，我唔係呢個家兒，我唔係呢個身軀，即係咪一個肉體嚟？係啊，我唔係呢個肉體，我淨係覺得自己我係一個背後如不動嘅覺察同定靜喺背後咯。會上咗去上面望到自己嗰啲啊？有冇？又唔係咁樣望嘅，佢更加多係呢一度有一個好深嘅平安，好定靜境，然後觀緊呢個人發生嘅五感，發生嘅痛苦，發生嘅難受，發生嘅喜悅。我望緊佢，但係佢唔係我咯，所以嗰刻嗰個平安係直情係，就算呢刻有個核彈喺前面爆炸，又或者我冇晒所有錢，我而家呢刻要瞓街，或者我已經係老到70-80歲冇人要，呢一世都冇男朋友㗎啦，我都覺得冇問題，我都覺得好平安。你明唔明？呢個定靜境係好強烈。但係真係得2分鐘咋？但係因為我入咗呢個狀態之後咧，就咁啱係佢放 break 啦。咁我一出去放 break 嘅時候咧，一翻嚟我已經冇咗啦。我已經離開咗呢個定靜。幾好啊！即係佢提醒你，你有體驗過，你體驗到唔好貪落去啊！即係唔好喜悅呢種唔準，都係唔可以貪。冇錯啊！但係亦都係呢2分鐘點解咁深體驗？就係我有感受到平時心靈成日講咧話我哋係嗰個覺察者啊嘛，我哋唔係呢個人，我哋要覺知呢個人玩緊嘅遊戲啊嘛。但我真係去咗嗰個狀態喎，咁我好似會真㗎喎，大佬，原來嗰個平安係大到我唔需要 care 呢個人，我可以應該話我可以俾佢盡情地玩，就算我跌到痛跌到點我都覺得 OK，因為係一個好都係一個開心嘅體驗，係咁樣咯。完全係喺一個身體與生活的狀態分離啊！係啊，但係一個平安，即係唔係嗰種話我而家好本平，所以我覺得呢個咧有一線之差，就係可能啲人咧會誤解咗同靈魂出竅有咩分別？唔係靈魂出竅，係啊，真係唔係嗰種感受嚟嘅，即係咧
我覺得咧係因為我過往都有試過類似的體驗嘅，即係我透過打坐去做到嘅。咁但係咧都係嗰啲都係唔會維持嘅，你只可以感受咯。係感受過。所以咧喺嗰個過程裡面咧，係同我哋平時一般以為個靈魂出咗竅，跟住之後睇緊自己嘅肉身，跟住感受嗰樣嘢，但係我會好平靜，係兩件事嚟嘅。唔同㗎，係啊，真係完全唔同嘅，我都明嘅。係啊，直情嗰刻咧唔再驚受傷，你反而好想盡情地去玩呢個人生遊戲。係啊係啊係，因為冇恐懼啦，好有安全感。係啊，冇咗恐懼感。我哋嗰種叫做平安喜樂咯，喺聖經裏邊都會有嘅。我都係曾經我都係有體驗過，但係但係你都會喺呢個世界生活㗎嘛，你都會要交租、要食飯、要有我交學費好貴啦嚇，而家阿女讀書都會有嗰種生活嘅負擔同壓力喺度嘅。但係所以要持續去修行，去體驗呢種感受咯，都會想。我直情覺得其實嗰啲開悟者可能就係佢哋長期處於呢個狀態。有啊，係啊。我哋同佢嘅分別係因為我哋唔可以長期，我哋短暫感受。係，咁點解我話呢個經歷咁深刻？就係因為我喺嗰刻，我好知道呢個先係我真正嚟呢個地球想追求離苦得樂解脫嗰個狀態。而唔係嗰種話我而家好高頻、好高能量，跟住好我係咩大德高僧，我唔係要追求呢種，我係真正要追求係呢一種咁嘅定靜境嘅平安，心如如不動嘅平安咁樣。係啦，咁呢個亦都係有種到咗我真正我好想要去嘅方向咯。咁就唔係我之前諗嘅。嗰種話我要維持高頻，跟住共振眾生就唔係咯，反而就係啦。我諗呢一個體驗都係好令到成個智慧都會好提升。係，我覺得真係啦，智慧咯。其實我覺得嗰一秒鐘咧，所謂的我哋觀到嘅嘢啊，或者我哋感受到嗰個內在嘅平安，嗰個先係真正嘅智慧啦。真正嘅我哋。係啊，係體驗嚟㗎嘛，呢種好確實嘅真嘅體驗。冇錯，係啦。跟住然之後去到之後第8日咧，哇！我真係坐得超好，即係無常啦，又係我嗰日係完全冇咗痛苦嘅感覺啦，跟住仲係好想，唔得，我要去打坐啦，即係冇咗嗰種話我想氣啊，我去唞多陣啊咁樣嗰種。仲要第幾日啊，走得未啊？跟住我嗰日係無論嗰個打坐係1個鐘、2個鐘、個半鐘嘅打坐，我都坐得好定，我係唔需要喐，亦都唔覺得痛，就算嗰種痛都係我可以觀到嘅。OK 啦，咁接受到，係啊，接受到，跟住就覺得成個人好平靜咁樣，好舒服。跟住咧，即刻就諗，聽日第9日應該會更加好。結果咧，第9日係差到爆炸。第9日咧又出翻嗰啲，哇好燥啊！跟住話幾時完啊？唔得，我打唔到，唔得，我要喐下隻腳啦，唔得，我要。唔係因為可能係咪因為佢有期望？係啊，即係佢有期望會正嘅舒服，哇！好似今日咁就正啦，跟住 OK， 你又要話再嚟過啦。係啊，所以你咪好啱，就係佛陀講嗰種你愉悅嘅時候，你都唔可以貪；你唔愉悅嘅時候，你又唔可以憎恨。即就係佢成個教導就係咁樣。冇錯。真係每時每刻真係生起滅去，生起滅去。其實佢哋個本質就係生起滅去，無常就係生起滅去，所有感受就係情緒，就係佢個本質就係生起滅去。我哋真係唔需要太過執取邊一邊，即係應該話執取邊一邊都係執着。就係如是地觀察佢哋，即係嗰個中道就係喺度，即係佢入邊成個內觀法要傳遞嘅智慧同精髓就係喺呢度咯。咁亦都真係我都真係覺得自己平靜咗好多，即係定咗好多出翻嚟之後。係呢個都係我見到今次嘅嘉怡成個人個氣場啊、能量啊嗰啲咧，佢都係突然間有一種冇咁跳躍嘅，即係你個振頻都係比較穩定啲。我都有跳翻嘅，即係都會去翻嗰種我又好頭腦啊，或者係好係我平時習性。冇問題嘅，不過呢個係觀到咯。但係我好快就可以翻去嗰個定咁，即係可以拉得翻自己個定翻嚟。